魚蛋粉我哋香港 Pasta Premium Launch 引以為傲嘅招牌菜，希望唔同國家嘅遊客都可以透過我哋嘅魚蛋粉品嚐到香港嘅味道同埋情懷。好啦，我試下個湯底先啊！其實好講究都係個湯底嘅，咁變咗我哋都考究過好多唔同嘅處方啊，或者試過好多啲唔同嘅食肆啊，去揣摩我哋自己嘅一個飛法出嚟。有咩靚魚可以煲湯呢？今晚新鮮海魚係我哋魚蛋粉湯底最重要嘅材料同埋靈魂所在。我做咗廚師30幾年，由酒店廚房到機場貴賓室。一碗看似簡單嘅魚蛋粉，要做到令人回味無窮，背後係需要投放多年嘅經驗同埋知識。但我哋要整個湯底咧，盡量白色咧，就係要煎香咗兩邊嘅魚身啦，然之後咧就將一啲滾嘅水灒落去，咁個湯就會好白噶啦。喺機場做廚師，限制係比想象中嘅多嘅，除咗冇明火，有時連買材料都係唔係咁容易。但正正因為有呢啲嘅挑戰同埋限制，更加驅使我無論如何都要煮到美味嘅菜肴，提供俾貴賓室嘅客人。每一啖都係我哋對味道嘅堅持。Hello， 我係 Chef Vicky 啊，記住過嚟 Pasta Premium Launch 食我哋嘅魚蛋粉喎。